其實咧，整個創作團隊咧，其實都係 under 麥當雄個 umbrella 嚇。咁麥當雄咧，其實喺個電視度咧，就因為佢出名咧，就係香港十大奇案。咁佢出名就係香港十大奇案。咁跟住咧，佢再拍就係呢個大家姐同埋呢個大丈夫。咁都係男盜女娼、警察嘅古仔嚇。咁當我哋跟住出嚟要拍一套咁嘅電影嘅時候咧，我哋做咗好大量嘅 research。啱啱適逢其會，香港咧就有一啲奇兵落咗嚟行劫，就好轟動，震撼咗全香港，同埋震撼咗亞洲。所以我哋就捉住呢個 timing 去揾呢啲資料，去拍一套真實嘅省港奇兵嘅故事。其實係因為麥當雄嘅系列嘅電影咧，都係好 docudrama 嚇。咁當其時咧，電影啊，香港嘅電影咧係一部機啊，兩部機拍。但係當年我哋喺80年代啊、70年代尾啊，我哋喺電視拍攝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多機拍攝嘅，所以我哋今次省港奇兵系列咧，啲人冇人信，我哋係拍8部機一齊拍，但係8部機當年係一齊拍，咁點會有咁多菲林咧？咁當其時咧，我哋就諗出一個模式，首先就係喺個高空度，喺一個天台嘅地方，有人好似講跑馬咁樣講成個過程，我哋喺下邊係 rehearsal， 嗰啲賊係點樣入去打劫，打完劫即刻走出條街度，條街轉左再轉右入隧道，而所有嘅攝影機咧亦係隱裝成一條燈柱啦，一個垃圾桶啦，一路聽緊天台上邊嗰人講呢個古仔。嗰啲人已經打完劫啦，走出嚟啦，而家就上咗個賊車啦，架賊車走到去潘咸道啦，潘咸道而家就落車就落隧道啦。嗰啲攝影師聽到，咦，就嚟輪到我咯，落隧道嗰度係我喎，即刻拎開塊布開始拍佢個過程啊！好啦，一路拍嘅時候，所有嘅路人、所有揸車嘅人都係以為真嘅，全世界都以為係真嘅打劫，係非常危險嘅當年。咁有一次直情係因為架車喺個攝影機度，你喺第一集省港奇兵係睇到有一架車係撞到個男主角阿林威，成個大禮地啊！呢個係真嘅。咁林威就係、咦，好在佢覺得咦冇人嗌咳喎，我要起翻身做戲，繼續走。所以人哋覺得成個 system 同埋成個步伐都係好 docudrama， 係真嘅一樣。所以我哋喺尖沙咀真係爆炸，真係抌個手榴彈，真係炸嗰棵樹，啲人以為真啊！當其時梗係應係犯法嘅，但係因為香港嘅法例咧，當年仲可以容忍到呢種瘋狂嘅行為。
咁梗係唔可以，而家梗唔得啦。就係嗰個年代仲可以 accept 到呢樣嘢，所以其實係危險嘅。如果真係有差人嘅時候，真係開槍嚇，所以係非常危險。所以臨尾好多人都想模仿，點解明明喺條街度走嚟走去，又開槍又撞車又咩，冚唪唥啲街道嘅人完全係好似真嘅一樣，唔係會企喺度睇拍戲啊！我哋冇捕捉到任何一個街上面嘅人係企喺度睇你拍戲啊！所以點解咁震撼？就係當年呢啲動作，觀眾覺得好震撼，好真，係真嘅喺你左右發生一模一樣，唔係拍緊戲，係真實。所以點解有呢個系列嘅電影？有嘅，我咪頭先同你講咯，我哋每場係8部機噶嘛，你信唔信？第一集《省港旗兵》其實係冇拍攝冇超過20日啊，人人都係覺得好震撼噶。咁喂，一部咁嘅電影唔超過20日，唔係嘅話，唔係喎，我哋講俾人聽，同埋我哋拍完有好多人請我哋去講學啊，我哋點拍啊？可唔可以教下我哋點拍啊？所以其實呢一套 formula， 我哋一路用到去最後黑金，都係用緊呢個 formula。8部機、10部機嚇一齊拍，喂咁點拍㗎？呢個模式係梗係有難度啊嚇，但係唔可以喺幾分鐘教識所有人，唔得㗎。你唔好喊，收聲，收聲。咁就講翻最早期，我哋即係麥當雄就覺得，我已經創造咗呢個省港旗兵系列嘅電影啦，而係林威就已經係一炮而紅啦，因為林威當其時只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巫師嚟嘅嚇，